比較容易腫嘅，即係如果你一用一啲好紅啊、好紫嘅顏色咧，就出事㗎啦。係啊，但係佢呢個就出嚟個效果好好咯。咁我就比較特別，我好中意一啲好 sharp 嘅紅。咁你見到我呢個有另外一個紅色。其實呢個紅，但紅色好難處理喎，其實。呢個紅我會係撞咩？我會撞啡色咯。係啦，咁其實個原理就好似頭先嗰個咁上下咯。咁溝翻出嚟咧就係啦，類似咁嘅情況。咁只不過係一個係桃紅啲咯，呢個就大紅啲咯。係啦，咁其實都睇到嗰個分別，嗰個紅色。即係其實即係如果用紅色呢啲比較大膽嘅顏色咧，就要好睇個技術啦。係啊，同埋真係要好知道溝啲咩色或者嗰個分量係幾多。係啦。因為阿 Minnie 都做好多嘅新娘化妝啦，咁好多新娘子咧晚裝咧都會揀啲紅色啊、紫色啊、粉紅色啊咁樣，所以即係如果可以化到一對即係紅紅地嘅眼咧，咁其實襯翻件衫係幾靚嘅。係啊，因為都會比較 sharp 啲，佢始終都係主角咧，咁同埋佢可以嗰日佢嘅角色身份係可以 carry 一個咁勁嘅紅色咯，係啦，所以即係呢啲顏色咧係可以試嘅，但係咧最緊要係要小心同嗰個份量啦，同埋嗰個落位啦。咁我見到咧喺頭先喺用呢個 eyeshadow 嘅時候咧，我見到呢支掃好特別喎。呢一個掃咧真係幾得意嘅，我真係未見過。其實佢係有啲似我哋平時用嘅一啲海綿嗰啲掃咁樣嘅 shape 啦，就係膠。係啦，佢係直膠嘅呢一個。咁直膠係啦，直膠嘅，即係唔係。即係 exactly 都係嗰個 material 值啦，係啦。咁只不過佢呢個就係用咗嚟去專係 for 搽一啲佢呢一隻嘅 material 嘅眼影咯。因為頭先我哋試阿 Jackie 都話佢有少少膠，好似少少 cream，但係又 cream 唔晒咁 in between。因為其實點解唔用掃或者唔用手指？因為其實 creamy 我哋好多時都用手指上噶嘛。咁點解又 cream 唔晒？點解唔用手指咧？其實因為其實我哋手指，我唔知有冇試過，你有時 eyeshadow 用口會起鏡面。係啦。咁因為其實我哋手指咧都會有油分嘅。咁佢過多嘅油分就會 jam 咗嗰個位，就會起鏡面。就算你批咗佢咧，冇幾耐都再起嘅。係啊。咁佢用呢一個掃就會避免咗有呢個問題咯。呢個掃個質地真係好得意啦，同埋佢真係可以掃到啲色係上到嘅。上到㗎，同埋都幾好用咯。我見到佢譬如佢可以代替埋一啲譬如有時我哋想用海綿嗰個掃咧，其實佢有時都可以 carry， 即係可以代替到嗰樣嘢。即係如果佢用嚟上實啲嘅，係啦，想上實淨啲嘅顏色用呢一個咯。咁因為其實海綿有個唔好嘅地方就係佢耐咗，好容易會霉，會一捽就會碎晒咁樣咯。咁呢個就唔會有咁嘅問題咯。所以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即係去買一支直膠頭嘅掃，去上一啲嘅 eyeshadow 嘅。咁我哋見到其實即係 Minnie 咧喺佢嘅用品方面咧都幾多古靈精怪嘅嘢嘅喎。因為我中意周圍行周圍睇啦。其實都係件好事嚟嘅，即係莫講話一個專業化妝師咧，就算一個普通一個消費者咧，都應該都要行街啊，睇下究竟出咗啲咩啊，有啲咩新發明啊。因為通常呢啲新發明咧，只會係越嚟越方便我哋嘅啫。冇錯。所以即係買咗啲新嘢翻去咧，就可以縮短你呢個化妝時間，仲可以越嚟越靚添。咁我哋見到即係兩樣好特別嘅嘢咧，就係左邊呢個咧就係 Clarins 嘅 mascara， 其實佢係用嚟hold 住啲 mascara 嘅嘛。佢個中文名係叫做唔知咩魚，佢係個意思係好似 coating 咁樣包住你嗰個睫毛。係啦，因為其實好多人咧 ，even 佢搽一啲好勁 waterproof 嘅 mascara 咧，佢都會有紅貓眼嘅情況㗎。係啦，咁但係佢呢一隻咧就冇咗嗰個問題咯。其實佢係透明嘅，你攞出嚟見到佢好似半透明咁樣嘅顏色啦，白白地咁樣。咁其實佢係可以俾你 coating 咁加喺你個已經搽咗睫毛液嘅睫毛上邊咁樣咯。咁佢就個意思就係包住咗外邊。就冇咁容易咁就冇容易甩咯。咁除咗做呢一樣嘢之外，咁當然你譬如你話我平時唔搽 mascara 嘅喎，你咪可以就咁夾咗，當佢去 hold 住嗰個 shape， 即係又純粹有個 curly 嘅效果，亦都可以。甚至乎你當眉 gel 亦都得。因為佢有啲個 hold 住嗰個功效喺度，所以即係可以 gel 到眉，一物三用咁樣，又可以 hold 住你啲眼睫毛。係啦，好多時大家遇到嘅問題咧，就係夾完眼睫毛啦，搽完 mascara 啦，都會因為 mascara 嗰個質地比較重啦，而可能幾個鐘就會跌翻晒落嚟啦。咁如果有咗佢嘅幫助咧，可以幫你 hold 耐啲啦，可能你可以一日。如果我自己我就中意咧係夾咗
跟住再搽個 mascara，and then 再用電棒棒再鋪佢，咁其實就萬無一失㗎啦。我都未試過用咁嘅方法會 drop 翻咯，係啦。跟住加埋佢咧，就可以令啲 mascara 唔好 drop 落嚟啦，同埋即係冇咁容易有熊貓眼嘅情況啦。冇錯。因為即係好多時嘅防水 mascara 咧，都未必防油㗎。係啊，因為好多人我見到好多朋友就係咧，佢都係本身都比較油喎皮膚，咁變咗好多時就因為你 mascara 係油可以係落到噶嘛，咁佢咪落咗落嗰邊，係咁變咗呢個就好好咯。呢個咧即係男女都用到啦，即係男仔可以用 gel 眉啦，又或者即係想精神啲，因為男仔嘅眼睫毛好多時都係向下生啊。咁但係佢哋又唔會話一夾就夾到佢好亂，佢可能會夾到佢平平地或者少少向上，高翻少少咁樣。咁你如果你真係輕輕夾一夾，跟住再加咗佢咧，就可以 hold 耐啲啦，同埋俾人感覺精神啲啦。冇錯。咁除咗呢個係好好用之外咧，咁我見到呢個就係 MAC 嘅出品啦，就一個微蠟喎。係啦，微蠟。佢就方便在乜嘢咧？其實佢個感覺出嚟都係黏黏地嘅。少少黏黏地，但係佢都有顏色㗎。咁就我今日我自己都係用咗個微蠟㗎，其實咁就其實方便在係你一物二用咯，又係咁係一次過就幫你將譬如你有時啲眉可能有一條半條會跌咗落嚟啊，或者飛咗上去咁樣，咁你就順便 gel 埋佢咯。因為有時我哋用微 gel 其實有一個少少嘅唔係咁好嘅地方就係。如果佢 gel 實咗，你梳翻散佢嘅時候咧，就即係好似你噴咗 hairspray， 你再梳就會有白點點嘅，係啦，會有呢個問題。咁微蠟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咯，因為其實佢純粹係 hold， 就好似你用泥咁樣啦，係啦，泥你係唔會有白點點噶嘛，咁你可以再去掃翻嗰個眉形，你可以自己咁樣收翻靚佢，咁就 OK 啦。咁又唔會話有白點點啊咁樣樣咯，咁就一次過就滿足咗你兩個願望啦。雖然一開始嘅時候咧，都即係介紹過如果你哋真係想條眉整齊啲咧，就要修啦，或者係剃啦咁樣，即係可以將佢嘅長短剃翻去均勻啲咧，就會方便你畫啦。咁但係講緊你如果你畫完，你要需要再 gel 眉，咁之後即係始終畫上去嘅嘢咧，好容易甩啊。係啊，即係好多人都可能半日之後咧就唔見咗半條眉啦。係。咁當你要再補畫嘅時候咧，而你又 gel 咗眉咧，就好容易擦到佢有白點啦。係啦，冇錯。但係用呢個微蠟咧，你就可以唔使畫，就咁直接補。係啦。咁就已經係有啲顏色咧，因為我頭先試過畫上手咧，其實真係有少少顏色喺度嘅，但係又唔會太深。冇錯。即係出到嚟嘅感覺好自然啦，同埋你可以 gel 翻實條眉啦，就唔使咁鬆散啦。係啦。即係你可以做翻你個靚嘅眉形出嚟，但係又唔會話整到好似好唔tidy 咁樣樣咯，因為如果你 gel 咗，你再梳翻鬆，其實有嗰啲白點點，你就覺得好唔開胃嘅。係啊，同埋真係一出咗嚟，你係唔知點樣整走佢㗎嘛，白點點。冇錯。即係你之後再 gel 多幾多次，佢都仲係喺度。係因為佢點都會喺度㗎，係啊。咁但係呢個微蠟我就覺得解決咗呢個問題，因為譬如我哋可能你課成日，譬如新娘啊，或者你譬如你有時做嘢 whole day 嘅，你未必有時間落咗個妝再化過，咁變咗你真係甩咗咁點咧？咁呢個就我覺得係幾好咯。係啊，咁佢都有其他顏色，不過我自己中意揀淺少少，唔想咁深色。係啦，因為即係淺色啲就會大眾化啲啦，即係同埋頭先都講過一條太深色嘅眉咧，俾人感覺好惡啦，同埋好老土啦，所以即係淺色啲咧會係容易襯到其他妝嘅，所以呢個都係幾好嘅選擇啦。啲新出品咧越出越方便啦，即係用畫眉嘅時間可以做晒畫同埋 gel， 係啦，同埋又補嘅時候又方便啲啦，又冇咁多其他撈教嘅嘢出現啦，冇錯，即係。同埋即係而家出咗好多嘢好方便啊，所以咧出街咧其實個袋可以越大越細啊。都係㗎，以前真係補妝咧係要大個化妝袋咁樣樣，咁而家其實已經越嚟越簡單，即係可能你純粹可能一支 lip gloss， 可能面油紙少少，即係一個細細嘅 packing，啲 packing 又細咗啦，又冇咁牙渣啦，咁變咗你都。個女仔嘅袋亦都要輕咗，就唔使咁辛苦咯。係啊，因為即係好多女仔係，如果你要帶齊一啲補妝嘢出街嘅時候咧，都幾重㗎，都幾多㗎。咁啊，譬如即係好簡單，我帶 eyeshadow 啊、粉啊、眉筆啊、眼線啊、mascara 啊，都可能分開咗好多樣嘢。咁但係如果而家有啲可能2合1啊，或者3合1啊，咁就已經好方便啦。係啊。咁啊講開即係化妝啦，咁眼睫毛鉗咧都係一個非常緊要嘅工具嚟嘅，係啊。咁我見到你呢個都係一個推介。呢個係
好意外，係啊！咁其實我用咗呢一個睫毛鉗，即係唔係呢一隻 exactly 咁，即係呢個牌子咧，咁都用咗好多年㗎啦。咁我當初點解會揀呢個咧？